好，大家 happy 啦，好開心，今日嚟到呢個涉谷啊，係啦，咁啊喺40幾樓上面啊，睇晒成個東京嘅後面。咁啊揸車嚟嗰陣時咧，同啲小朋友分享，啲小朋友話：我係一個佛系嘅人。咁我諗緊咁我係咩咧？咁我就有信仰啊嘛，我哋，咁我就同佢講一個 terms， 我係耶系嘅。咁就同佢傾嘅咩係佛系同埋耶系分別咧？其實佛系嘅信念都唔錯嘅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順上自然啦，唔好強求啦。等待啦，係啦。咁但係耶系咧，再正嘅就係、如果你睇聖經啦，你有認識嘅信仰咧，天父係好愛我哋嘅。我哋只要相信佢，就會同佢建立一份愛關係。咁就算點都好，爸爸一定係會為你安排最美好嘅計劃。咁所以當你去有耶系心態咧，你就好期待咧，唔係純粹係等待，而係期待咧有更大嘅祝福，有更大恩典咧喺你生命咧會安排咗嘅。咁啊，記住啦，當有機會你想經歷嘅，亦都可以去同自己講，天父俾我經歷咧，你嘅愛，你嘅祝福，我都想經歷耶系嘅不一樣。OK， 咁希望短啲嘅分享啦，讓你喺信仰上有另外一個體驗同埋一個感官。好，拜拜。